大家好啊！今日分享呢就係 Edan 去着安，咁最後一條片啊，係啊，咁呢介紹 Edan 去着安啦，你睇下有得賣嘅，咁有得買呢，一個佢喺百佳嗰度呢，之後喺百佳嗰度呢，新開百佳呢就有得買呢個呢，就汽水可以加落去。咁唔該大家中意呢條片俾個 like 我啦，我哋下條片係下個月11月，到時都邀大家。中意呢條片呢，俾個 like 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，俾你睇多一集，到時見，拜拜。